我買嘢好行係啦，但係要睇出黑到會睇唔出啊！有次女開片又買仲衰嘅，買啲獎品喺度開假炒都唔好買咯。呢度有多幾隻，我捉啲石頭翻嚟啊！即係啲團隊。太高啊！咁又正佢高啊，又中佢係咪先？高完都唔怕嘅，我撈個字啊！點解佢特別啱 channel 喎？頭先漏主動有嘅嘢。你睇下件衫嘅色水 ，friend 啦，睇到嘅。發財，多謝。嚟啊，講多謝先。都唔拎嘢出嚟，都唔知做乜要我講咁多嘢。快啲拎嘢出嚟先。諗緊嘢喎。唔係啊，佢知你影響教講嘢㗎，好衰㗎。跟住咧又。阿布再嚟一步。阿布。係有大一兩三個字咯 ，hello 拜拜咁樣，好少嘅，即係講好少，但都 OK 嘅，即係壽命差唔多嘅嗰類型。小白。呢隻又係小白。係。呢隻係咪就係小白？係啊，一隻小白。呢種整易唔易打裂㗎？容唔容易打裂啊？多唔多打？小白。2、3、Go。Come。走啦！走啦，下次見。下次再嚟過啦。YK 係嘛？係嘅，SK 你好啊。你點稱呼啊？叫我 Simon 啦。Simon。你有上我哋個 Facebook 係嘛？哦，我做咗你哋成大半年啦。哦係。不過嗰陣時平時都係睇嘢啫嘛。哦。自從3、4個月開始教佢飛就
今次我都係第一次嚟啫嘛。我平時自己嚟飲完茶自己行過嚟多，今次第一次帶住嚟。走啊，婆即刻過嚟啦，阿婆唔好走。你揾咩啊？你度啱啱開度啊嘴啊你！去嗰邊啦，喂，唔執地下啲嘢。睇住啊，小朋友後邊。哇哇哇哇哇哇哇！好殘雞啊你！哇！你上次好斯文啊，左麟哥，搞錯。你睇你啲人。你做咗網紅而家巴閉啊，嚇！網紅啊！阿夫飛你壞啊你！食過一次啊！拜拜。你叫咩名啊？係啦。嗱嚟啊，潲水㗎啦，睇住啊你。阿夫咬你啦！哇哇哇！你想咬我哋咬佢啊！哇哇嚟嚟怕嘅。啊！原來你上咗新聞喎，而家先認得你咁大聲啊！喂喂，好多人打晒格仔喎人哋，你唔好搞啊！格仔都好打啊！我你手腳好似唔係好夠力喎。夠力啊！可能會唔會似？可能你嗰個氣棍要唔好咁粗咯，等佢有啲木咁樣嘅啫噃。有少少等佢找得好啲咯。嗱，呢隻細你啊，嗱，阿禮。我覺得佢唔係好實。睇隻細啦，突然間落睇要隻。鍛鍊㗎。係啊係啊，要鍛鍊嘅，幾個月嗰啲係佢亞馬遜都係㗎。係啊。遲啲。嚟嚟喂，阿豆好主動啊喂，哇！睇住啊。你真搣我喎！你搣我喎！好耐冇俾葵咬過，你哋而家唔係咬啊，就搣我啊！哇！你上次掩藏得咁好嘅，喂，食嘢好乖喎。阿婆條頸都幾長啊！仲諗住佢。第一次啊！嗱，拜師啊，你知唔知啊？阿婆，你教佢飛翻去啊！佢係 B 嚟嘅隻菇。好蝦人。好蝦人啊菇！佢都好衰啊！佢都好衰嘅。阿菇不嬲都以呢個 nice 見。哇！喺度。擦出火花喂！男喎，點搞啊？嗬？點算啊？係女就好咯。有個又話佢自己大狀況，即係俾咗隻再養佢嗰隻大白。咁你睇下你。